以前嘅舊同事突然間打過嚟，唔係即係突然間 WhatsApp 過嚟啊！哎呀，我啱啱揾緊一個 po 嘅朋友嘅時候，突然間見到你，通常啲勁耐冇見，跟住啱揾呢啲係，但係唔係喎，又唔係喎，保險又唔係啦，佢喂，我遲啲翻嚟香港啊，不如一齊食個飯啦。但係應該即係據我所知，應該就冇可能係保險喎。哦，你諗下，你做多幾年都就嚟30歲啦。30歲係咩啊？人類關節嗰啲退化嘅時間。呢個時候，如果你有份保單喺度保你，你話幾好呢？好奇，如果一個咁耐冇見嘅人突然間問翻你，但係又冇可能係保險嗰啲啊？會係咩原因呢？話波有份筍工啊，喂，喺東南亞，你唔好理邊度先，你應承咗我就 OK 噶啦。係包賺，唔理啊，柒啦。我賺買晒我啲腎，買晒啲器官，一定係賺噶喎，佢好賺。你一柒啦，波，快啲啦！係咁樣啊！現代人嗰啲就係咁樣氹一氹。